冷靜啲，和尾詞。冷靜啲啊，蟹師兄，唔係喎，連咪嚟嘅，連咪。哇，又嚟啦，蟹師兄，屌左擁右抱啊，蟹師兄今日，究竟佢呢下食你中唔中咧？我即刻同大家去追擊一下。好大壓力啊你！好大壓力啊你！成千位觀眾望住你啊，睇你唔中啊！點啊？係啊，係唔係啊？唔係啊！哎呀，係唔中啊！呢條肯定係臘嚟嘅。點解？可惜你唔中啊！唔中啊！哇，好廢啊，廢柴嚟嘅真係。臘魚嘅食法，勁啊！哇！一定要啦，出緊絲啦，屌你唔使咁急咁樣嘅，係啊！唔使咁急，鋪下佢先。下面有條纜喺度，麻煩。哇！呢支竿個竿尾跣到阿媽都唔認得。係咪勾咗我條線？拔咗條線。等你咩先？拔咗條線，我拔嘅。拔咗過嚟。唉死啦！中纜我驚。唔驚唔驚。嗱，冷靜啲啊！冷靜啲，冷靜啲，冷靜啲。哇 ！Thank you， 蟹師兄。嗱，好準啊！好撚準啊！我都。哇！爽到阿媽都唔認得。咩嚟？而家先發力。嚇？有啊！而家先發力。
但係唔係好大條。哇，都大條啊！嚟個街，哎呀！等先，升水先，升個水先。整佢先。今日你屌晒啦已經。又一條，真係唔好意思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，蟹師兄，太勁啦！爆！可能我真係落唔到底喎，佢飄翻起。掉出去。好犀利啊，蟹師兄，點解可以咁叻嘅你？食你嗰支係咪震啊？沙箭，真係多謝你啦，拜拜。係啊，你一支佛仔就吊牌邊，跟住佢另外開嗰支掉去對後面嗰個牌。哇！做乜放咗條沙鑽去啊？屌你老味閪！喺度頹廢啦，消極啊，仆街，好撚樣！唉，你老味閪真係要放你個撚樣上網先得啊！我一但條沙鑽咁細條，做唔撚到嘢啊！咁細條咪放啱嘅，調翻條大嘅，啱嘅。喐嘅，中咗啊！中咗，又係唔撚喐，屌你老味，拗撚咗之後冇流啊嘛！唔撚喐喎。仲閪咗。好嘢，蟹師兄釣到魚，好嘢！釣到啦，又係食到屌又有飯。唔入扣你會釣到咩？釣到，點釣唔到？入扣嗰先釣到啊！啊！屌你老味！不朽嘅精神啊！食你嗰啲食，嗰啲食。好嘢！蟹師兄好勁啊，好犀利啊，蟹師兄雙飛，雙飛啊！嗰邊又食緊，拉啦嗰支。哎呀，我都沉咗啦，唔知做乜嘢，係咪勾地咧？我唔理你啊！哎呀，上翻嚟添，我可以坐翻低。
點啊？你搞到我都好忙喎，師兄搞唔掂喎。打我嚟㗎。我又食咗你啦，我又食咗你啦。我中啦，我中啦。哇！有掙扎喎，夏師兄。係喎。好大條。哇！咩嚟㗎呢條？長身嘅。連米嚟嘅。哇！蟹星又撳杆啊！佢好忙啊。蟹星好忙啊。哇！咁大條連米嘅白屌你老味咁光大，hit 唔到，hit 唔到嘅。哇！呢爭啲。哇！蟹星又嚟啦！蟹星又嚟啦！啊！呢8、9幾斤啊呢條。冇8、9幾斤。根本上呢條就係我嘅，屌！哇！嘴邊啦！根本上呢條就係我嘅。係。屌你啱啱食咗我你就擲住咗我條絲，壞人嚟嘅真係。對唔住。佢粉腸。對唔住。冇啦冇啦冇啦。呢下都可能有機。哦，埋埋齋，搞掂，收工，收工啦，收工啦。埋齋收工，再見。有冇啊？仲有啊？仲有幾隻睇？仲有兩條。好，小魚放生，小魚放生。係呢個翻嚟啦，再見啦。哦，呢條釘咗。咬條蟲。呢條釘咗，呢條要攞翻屋企啊！唔好意思啊，各位。好多綠組啊，好多波波組啊！收隊啦，收隊啦！下次再見。